現點現燒嘅窯雞啊！哇，好多汁水，哇，咁多料。以前細佬哥嘅時候咧，經常嗰啲媽咪成日咁顏色嘅嗌俾我哋食嘅。唔係呢個我真係未試過喎。喂，星哥，最近食咗好多碳水啊，聽講。你又知？喂，今日一樣都唔例外。我哋一陣間要開個零鐘頭車咧，去一個被稱為煙火小城嘅地方博羅嗰度咧，去食一個當地特色嘅煲仔飯。煲仔飯咪邊度都有得食嘅咩？佢呢度唔一樣，佢呢度係有客家特色嘅。呢間嘢真係好古早啊！同你講呢種感覺，你睇下呢啲地方應該唔會有年輕人入嚟。我哋自己過嚟消費嘅，歡迎吧，唔好驚，以為係啲路邊小店，估唔到入到嚟佢有幾大間嗰啲咁嘅嘢。呢幾位大哥一定係本地人，咁你哋兩位都有時候會成日嚟呢度食嘅。屋企冇飯開咪喺度食。我哋間片飯量比較大。想點隻窯雞，85蚊隻。節點節窯嘅，煲仔飯嘅特色係點樣樣？係土貨多啲，呢土貨啲臘味都係自己曬到嘅。嗱，打開佢哋喺美團嘅呢一個頁面咧，就發覺網友推薦嘅菜，第一個就係煲仔飯啦，跟住仲有窯雞。你哋有冇美團嗰個團購㗎？有4人餐㗎係嘛？係。嗱，好多粉絲後台成日問我哋，喂，你哋去嗰間餐廳，你點知嗰啲菜好唔好啊？其實我哋都係參考美團嘅當地人推薦榜，排名靠前嘅咧都會去試下，其實真係唔會踩雷嘅。係啦，你哋用美團嘅時候記得先領券喎，可以慳唔少錢嘅。吃開玩樂用美團領188元券包，必點外賣、本地美食、冰爽暢飲，你需要嘅美團全都有。客家特色欖角，呢啲欖角嚟送飯嘅，勁少有啲欖角醃自己醃製嘅。你有冇見佢飆煙啊？現點現燒嘅窯雞啊！啲皮薄到，睇唔睇到？見到。哇，好多汁水，我流緊口水。鹽焗嘅鹹香，嗰隻雞好爽口啊，好夠力子啊，好彈牙。嗰啲香味隨住啲溫度係咁飆嚟飆去，即係師傅係燒得好嘅。哇，係幾大份喎，兩個人食都掟埋啲花生落去嘅。60幾70幾蚊㗎啦，乜都唔好理啦，試下佢先得，咁多料。啲油香味好足，乾身粒粒分明，好飽滿。以啲食材啲香味為主，同埋嗰啲米香都好正，啲米都唔錯。嗰啲臘肉肥嘅部分又好甘香，有啲魚乾喺裏邊。佢呢度有唔少煲仔飯，整體印象係咩咧？即係佢嘅醬汁啊會用深色少少，同埋會落嗰啲咁嘅炸嘅花生米。要食飯焦嘅話就加欖角，嗰啲橄欖油好靚。係啊。以前細佬哥嘅時候咧，經常嗰啲媽咪成日嗌俾我哋食嘅。唔係呢個我真係未試過喎。酸香嘅感覺，鮮鮮地酸酸地嘅感覺，好正，好過癮，好開胃。正所謂一方水土養一方人，咁啊一個地方咧，梗係有地方特色美食嘅。呢度嘅煲仔飯同埋佢哋嘅窯雞就非常之好體驗出嚟啦。咁所以咧都係建議大家得閒嘅時候咧，周圍出去揾下嘢食，過嚟惠州博羅旅遊，記得去美團領188元券包啊！